Lena 擁有一切，金錢、地位，仲有其他人眼中嘅完美人生。但有啲嘢好似唔對路，冇人真正回答佢，同冇人睇到佢。世界開始安靜，太安靜啦。Lena 打開佢嘅行李，裏面咩都冇。佢唔係失去呢個世界，係佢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。佢帶唔走任何嘢，錢同名利全部都留唔低。咁你呢？如果今日你要離開，你嘅人生係滿嘅，還是空嘅呢？我一直係到追求啲咩，死咗咩都冇晒。孩子，你係被愛着，只係你冇留意我嘅聲音。原來人生真正嘅滿足，並唔係擁有嗰啲死咗帶唔走嘅嘢，而係活着就回應嗰份更深嘅召喚。